點火柴，冇火柴嘅喎，火爐邊啊冇火柴，咁啊去邊度揾啊咁樣？應該櫃桶啦，係嘛？正路冇喎，冇得撳。攞支槍出嚟點火啊！咁聰明啊！好啊，sniper 嚟嘅喎，睇下把槍算啦，嚇親個女仔啊冇抹去乾柴烈火㗎啦。點啊，型唔型啊，靚女啊？你有幾中意我？我都唔明啊，點解啲男人啊揸槍就發狂？扮有型唔型咩？唔似西部牛仔啊！冇興趣，可能佢對呢支槍啊冇興趣，對其他啊有興趣啦。咁啊，而家又繼續揾火柴，冇理由揾唔到嘅。誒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佢話該死嘅咩事啊？佢走去邊啊？咩料？唔見咗喎！冷靜啲，有啲咩唔見啊？我手機啊！佢話跌鬼咗喺出面啊，點算好啊？而家啲女仔就係咁噶啦，冇手機啊唔得嘅，幾經辛苦。好，你睇下，燃燒愛嘅火苗。話你一路都好想講呢句嘢啦，話你班男仔最中意呢啲噶啦。咁啊好啦，乾柴烈火，話一次另一次。如果我點衰咗會點呢？係冇呢個機會嘅。劇情已經係自動發展啦。好開心啦！好啦，而家開始氹個女仔啊！呢個男仔就好典型嘅故事，就係氹個女仔上床噶啦。咁啊，我諗啊，要飲酒啊，唔係咁易氹嘅。好，如果早知嘅話，帶次嚟啦。好緊張啊嘛，而家咁點啊？咁啊，要氹一氹嘅，就唔可以咁含擒，要紳士啲。我係咪做錯啲咩啊？個冇，唔係你同我原本諗嘅唔係咁一樣，我以為你好君子啊。個唔係你嘅錯。嗱 ，Jessica， 我真係好中意你嘅。嗱，你睇下我先，俾次機會我會好好照顧你，好好努力咁俾你睇嘅，信我。好，我都中意你有自信嘅。Michael 點啊？我有槍，我話槍點啊？可唔可以閂埋窗啊？我都冇人㗎啦，呢度係嘛？鬼地方，覺得有人夾住我哋啊，唔中意咁啊。唔會有事嘅，呢個人就中意俾人睇嘅，佢有啲風景或者點。總之我唔中意啦。係啊，少少事閂個窗都爛。佢話我應該都可以安排嘅。好嚟啦。哇，咩事啊？佢又話有毛氈，個毛氈去咗邊？我唔知咩事喎，咁搞清楚啦，唔該啦。佢一嚇親啊，又冇呢個心情，又要去處理。有手機，係佢部手機喎，係嘛？仲開住歌。哇！你部手機喎，有乜可能係我部手機啊？點會無啦啦入嚟㗎？唔知喎，又喺窗口飛入嚟嘅喎。哇！黐線嘅，有乜可能啊？肯定有人跟蹤我哋啊！點算啊？打算趁我哋搞嘢嗰陣時，篤爆我哋啊！好。佢話：我知道你喺度㗎，我知道你喺出面，你哋到底想點啊？佢哋想破壞我哋好事優惠啊！我哋死心啦！你哋冇辦法破壞我哋好事嘅，因為Michael 就嚟要同我上床㗎啦，冇錯。我哋會上床，而且會好開心。你睇住嚟啦！呢個女仔都幾開放都我哋知道我哋會打得火熱嘅。好。哇！咩料啊？咁樣一嘢俾人咁啊捉走咗啦，大鑊啦！